又到我最中意嗰個活動啦 ，Euro Road Trip。阿仙奴喺歐聯16強抽籤嘅時候，就只能夠抽到意甲嘅亞特蘭大或者係德甲嘅利華古遜。我自己就梗係唔想去亞特蘭大啦，咪即係又去米蘭 shopping。我老婆就話啦：你咁樣做人唔得㗎喎，咁但係最終抽到啊，你吹啊！我哋即將要去嗰個德國城市呢，我都見到呢幾年有好多移英網友都去咗㗎啦。咁但係如果你哋仲未知道呢個地方嘅話，咁就可以睇呢條片參考下啦。因為如果你哋暑假或者夏天唔返香港嘅話呢，呢個地方將會係一個幾唔錯嘅 weekend trip 嚟。沿途我哋就去咗荷蘭嘅燕豪芬留咗2日先，都係去食下嘢賭下錢。如果大家有追開寄生蟲系列嘅話呢，都知道我第2集已經嚟過燕豪芬㗎啦。咁但係有一個 side quest 我上次冇做嘅，今次補翻，就係嚟呢個 Philips Museum。一講到飛利浦，我相信6、7、8、90後嘅人都一定聽過呢個名㗎啦。我哋係用住佢哋嘅發明同埋產品大嘅。咁飛利浦就係喺燕豪芬起家㗎啦，之後就搬咗去阿姆斯特丹。咁但係佢呢度咧都有一個好大嘅 presence 嘅，仲有廠，仲有 office 喺度嘅。呢間公司幾十年嚟有啲咩發明同專利呢？好似你話日常生活上嘅電動牙刷啦、鬚刨啦、慳電膽啦、LED 燈膽啦。仲有我哋以前細個睇電視膽機咧，嗰個膽都係佢哋發明。近期少少啦，氣炸鍋差唔多家家戶戶都有啦，都係佢哋帶入個市場。喺醫療上面有啲咩貢獻呢？我哋平時打波扭親整親，去照 MRI， 去照 CT scan， 跟住大肚婆照超聲波，跟住 BB 出咗世之後嗰啲泵奶機都係由飛利浦發明嘅。X 光就唔係佢哋發明啦，但係佢哋 mass produce 嘅。但係講到最癲嘅發明呢，就一定要講到呢餅嘢啦 ，cassette 帶。喺60年代，飛利浦就發明咗 cassette 呢樣嘢啦。但係佢嗰陣時就冇攞到專利 ，open format， 你中意用就用啦。再加上佢本身輕巧同平啦，好多唱片公司咧就唔用 vinyl 啦，用 cassette。及後喺80年代有 Sony Walkman 嘅出現啦，就再奠定咗 cassette 呢一個王者 format。Sony 同飛利浦仲一齊合作，共同研發咗 CD 出嚟。雖然呢個 museum 係好細好噏耷，咁但係裏邊嗰啲展品先係精髓。你一路行去到每一間房，都會見到一啲細個以前用過嘅嘢，俾到你揾翻少少童真之餘呢，亦都有少少唏噓，因為嗰啲嘢你已經抌晒。燕豪芬喺荷蘭係一個幾悶嘅城市嚟嘅，咁但係如果玩開 road trip，尤其是係去西歐德國呢啲地方呢，有賭場、有中餐、有少少歷史，當做係補一補給啦。我哋喺燕豪芬嗰2日咁啱就有場荷甲大戰啊嚇，就係由榜首嘅燕豪芬對第5位嘅 AZ Alkmaar， 咁一定要入場睇下嘅。今年嘅荷甲係好撚癲嘅，燕豪芬係由頭帶到尾，仲要係大比數拋離嗰隻。我哋呢一場波係3月頭嚟嘅 ，PSV 已經係領先緊第2位10幾分。咁其實正係呢一個原因呢，呢一場波其實唔係咁好睇嘅啫。我同側邊嗰啲球迷傾偈，佢哋都知道贏硬㗎啦，都係場場睇等捧杯啫。如果以張力嚟講，就一定唔夠英超好睇啦。阿仙奴喺3月領先緊8分嘅情況底下，好似隻 Sea Biscuit 咁樣慢慢拖翻後，等曼城呢隻 War Admiral 再追翻上嚟，見到隻眼平排再拋贏你，呢啲就好睇啊嘛，係咪先？呢場波燕豪芬贏2-1嘅，唔重要啦，我哋繼續我哋嘅行程。但係留意住呢條友 Ricardo Pepi，Oh he is a good player。我諗佢唔會留喺荷甲好耐，下季英超見。東有 Berlin， 北有 Hamburg， 南有 Munich， 西面呢有 Düsseldorf。呢個就係我哋今次去嘅主要地方啦。
酒店 check in 咗之後，我哋就直接去 Altstadt， 即係佢哋個 Old Town。呢度就係全歐洲最密集嘅酒吧街，有260間。我哋嚟就係揾呢一間 Beer House Uriger。喺 Düsseldorf 呢度，佢哋有自己一隻好獨特嘅啤酒嘅，叫做 Altbier。佢同英國嘅 Ale 嘅釀製方式係好相似嘅，都係 top fermented， 少少苦苦地，好易入口。呢度就唔係用 pint glass 嘅，用啲普通杯嘅啫。咁但係因為佢大概係4.5至5.5% 咧，飲2-3杯到肚都開始 wing 㗎啦。喺呢度飲 Altbier 有一個少少嘅特色嘅喎。當你飲完一杯之後，個侍應就會直接攞第二杯俾你㗎啦。當你飲夠嘅時候，就直接將塊杯墊擺喺隻杯上面。咁侍應睇到呢，佢就唔會再攞新酒俾你啦。呢間餐廳除咗飲啤酒之外，啲嘢食都好唔錯嘅喎。佢哋啲腸啦、goulash 嗰啲湯啦，同埋 Schweinehaxe 豬手啦，都係啲好高質嘅嘢嚟嘅。飲飽食醉，我哋聽日再見啦。第二朝我哋都係翻去同一個位嘅啫，因為 Düsseldorf Kaufplatz 呢度咧有一個好的式嘅 market， 大家可以睇下啲水果靚到咧。呢個 market 越早嚟越好，因為一到 lunch 咧就好多人嚟呢度噶啦。呢度啲食檔都好好食嘅喎，好多人就會慕名嚟呢一間意大利餐廳啦。佢哋呢度有個 Carpaccio Truffle 意粉，一個好正嘅 brunch。食完 lunch 就過隔離 Hofgarten 嗰度行下啦。呢個就係全德國最古老開放俾公眾嘅公園。嗰日無啦啦暖翻啲，17度有太陽 ，feel 到啲維他命 D， 個人係好撚精神。飲杯咖啡先。跟住落嚟呢一 part 我就唔理佢啦。Düsseldorf 係德國嘅 fashion capital 嚟嘅。咁當然冇米蘭、倫敦、巴黎嗰啲咁勁啦。就算冇嘢行都好，佢都會照行嘅。咁啊由佢行啦。我返酒店瞌陣先。黃昏我哋就去咗萊茵河河畔嗰度散個步先。如果你哋夏天會嚟 Düsseldorf 嘅話咧，呢度就係所有嘢會發生嘅地方啦。由5月至9月呢度係枕住有 festival 嘅，日本節啦、Düsseldorf Festival 啦、Asphalt 啦。同埋呢度個景真係好靚。呢一晚其實我 book 咗一間餐廳嘅，就喺呢個 Tower 上邊回轉餐廳嚟嘅。我哋好耐冇試過。呢間係一間高級新派日本菜嚟嘅，不過完全係中大伏啊 ！Shit sushi, shit sashimi。唯一一樣好啲嘅嘢咧，就係佢哋啲熱食咯。咁但係呢啲完全唔係嗰味嘢嚟嘅。咁如果想喺呢度食翻啲正統啲嘅日本嘢，會去邊呢？我哋一齊睇下。Immermannstraße 又名歐洲小東京。二戰之後 ，for the most obvious reasons， 德國嘅貿易伙伴就淨係得日本啫。所以早喺50年代已經有一紮日本人過嚟呢度開公司做生意㗎啦。時至今日 Düsseldorf 有超過400間日本企業，同埋有超過15000個日本人喺度居住。咁點解會揀呢度落腳呢？原因都係條萊茵河嘅啫。嗰陣時航空貨運仲未咁發達呢，主要都係玩 river shipping。再加上呢度係鄰近 Ruhr Valley， 即係德國嘅工業心臟，有呢個 Rhine-Ruhr 效應呢，好多日本公司都選擇喺度插旗。講翻啲餐廳先。Düsseldorf 最大嘅優勢，相比起巴黎、倫敦，就係佢哋夠集中。喺2個 block 嘅範圍之內咧，你可以揾到晒所有嘅日本嘢食，壽司、拉麵、炸物、okonomiyaki、串燒、鐵板燒、北海道咖喱，全部有齊晒。嘢食質素就當然唔會差啦，你要兼顧翻自己人嘅口味。而家飛去日本機票貴啊嚇，所以我哋住喺英國嘅人呢，可以嚟 Düsseldorf 呢邊當係美沙酮頂住先。喺 Düsseldorf 揸車半粒鐘，我哋就去到一個 town 叫做 Vorpommern。佢哋呢度有全世界最古老嘅電動化架空鐵路，
1901年已經開始行駛㗎啦。但係我哋嚟嘅時候先發現，成條鐵路係維修緊，要到7月先通車。唔緊要啦，我喺網上邊節錄一啲片段出嚟，你哋夏天嚟嘅時候就可以搭到啦。咁當然啦，如果淨係嚟科勃巢，淨係搭呢個架空鐵路嘅話就好寡啦。但係其實條鐵路係可以直接去到呢個被譽為係全德國最靚嘅 zoo。嗱，我哋平時去開嗰啲動物園，通常都會見到3幾個籠係吉咗嘅。然後啲動物又喺度匿埋晒，你好似條變態佬咁，係咁裝先裝到佢條尾。但係呢度係完全相反，啲動物係癲過澳門利奧桑拿。你知㗎啦，食完碗麵跟住響鐘，鈴鈴鈴鈴鈴，成紮走出嚟。老闆，你看我呢？你喜歡嗎？呢度啲動物就係咁樣咯，冇一個籠係吉嘅，然後全部動物咧係企撚晒喺你面前。啲老虎、獅子先癲啊！其他動物園佢哋咪好似打咗針戇鳩鳩咁攤喺度嘅。呢度咧就啲色澤勁靚啦，勁生猛，通山跑。雖然同野生嗰啲冇得比啦，但係呢度啲老虎、獅子咧仲有少少雄風喺度。我哋成日去唔同地方都會特登揾啲動物園去行下，呢個係by far最 enjoyable 嘅一個。所以 Düsseldorf 呢度咧係好啱一家大細去嚟一個 short trip 嘅，有好食嘅日本嘢啦，有 festivals 啦，有酒吧，有 shopping， 仲有動物園，大家可以留意下啦。好啦，我哋而家去睇波。過嚟啊！過嚟啊！你啲 friend 啊！半粒鐘火車，我哋就嚟到利華古遜啦。咁點解唔喺利華古遜住呢？利華古遜除咗得間藥廠同埋對波之外呢，係乜都冇嘅，冇景點、冇歷史、冇 charm。如果英國網友去過巴素頓嘅話呢，利華古遜就類似啦。如果有網友對波下季喺歐霸抽到利華古遜嘅呢，咁就去翻 Düsseldorf 或者去科隆，然後搭火車嚟呢度睇波就最好啦。喺市中心行20分鐘，我哋就嚟到啦。咁今次做寄生蟲就同之前有啲唔同啦，我哋就買咗一啲貴賓位，同一班香港飛過嚟嘅朋友一齊睇。最大嘅分別就係，首先唔係好似作客球迷咁樣喺球迷區閘口出邊俾啲警察啊，俾啲 stewards 撚啦。一入到嚟攞條手帶就直接上去啦。咁佢呢度有樣嘢叫做 shared box。佢就高級過普通 hospitality 少少，但係又未到包廂咁高級，就係咁樣啦。2間包廂打通，變成一個30個人嘅大包廂。球場嘅 feel 就係咁樣啦。有一個小型嘅自助餐區啦，嘢食嘅質素就真係不敢恭維啦。我食咗一碟都算啦，飲啤酒飲飽佢啦。嗱，我作為寄生蟲，我真係冇乜所謂喎。喺貴賓區暖暖地飲住啤酒睇波，點都好過喺作客區食西北風。場波就和咗1-1 ，Kai Havertz 12碼，但係呢啲都唔緊要啦。我想用以下落嚟1-2分鐘去恭喜你班撚樣。我從08年同呢條癲婆一齊之後，基本上係冇開心嘅日子過。由 Banter Era 紐卡素4-4喺香港間屋企抌 remote，到而家過咗嚟英國5年，年年都係爭啲 Netflix FC。In fact，搬嚟主場同埋之前嗰日，我都去咗球場，見到好多香港人，同你哋傾偈，你哋個個都好蛇龜，好驚曼城會追翻上嚟。唔怪你哋啊，呢個係22年，再加上對上嗰5年嗰種陰影係咪？但係你哋而家班撚樣開心晒啦！
你班友仔直頭係要玩盡佢啊！唔好理啲外界聲音，唔好理啲 outside noise。我老婆係點樣慶祝呢？禮拜日阿仙奴咪捧杯嘅，咁我喺屋企咧就搞咗一個細細地嘅宵夜食 party。It was a very good day。但係其實第二日就係我哋結婚週年紀念嚟，但係佢完全唔記得咗。到晏晝佢先醒起，哎呀，今日我哋係結婚週年紀念。唉，不過算啦，等咗22年，我哋呢啲結婚週年嗰啲濕碎嘢擺埋一邊先啦。贏咗英超之後，我相信球員球迷都好，都冇咗個包袱，可以樂觀啲去面對將來嘅嘢。而星期6場歐聯決賽冇晒包袱咁踢呢啲 one-off game，anything can happen。我都衷心希望巴士巡遊嗰一日係有2隻杯，一隻就受萬人景仰啦，2隻你哋就係 immortals 嚟。無論結果係點樣都好，我都相信阿仙奴嘅前景係樂觀嘅，因為贏咗呢隻英超之後呢，你哋會開咗個忽機。再加上而家宏觀英超嘅 Big Six， 曼城、曼聯、利物浦、車路士、阿士東維拉，佢哋每一隊都仲係有啲 missing pieces， 係唯獨是阿仙奴有成條 backbone 喺度啫。It's looking good, guys, looking very good。但係講乜都冇撚用啦，係咪？搞掂咗禮拜6嗰場先。有關於巴士巡遊，有啲嘢都想同大家講下啦，因為我知道有好多香港人都會去。我哋本地嘅亞迷朋友呢，嗰日8點鐘甚至更早就會去到球場啦。2點鐘開始巡遊，唔好諗住12點先去啦。嗰日一定係萬人空巷，12點已經可能閂咗 Holloway Road 個地鐵站。最 safe 嘅做法就係喺 Town Hall 嗰邊睇啦，因為嗰日嘅 focal point 一定喺球場嗰邊嘅，一定聚晒好多人。所以去 Town Hall 嗰度咧就應該會容易啲，同埋走亦都方便啲。再一次喺度恭喜所有亞迷，我作為寄生蟲我都好戥你哋開心。而家就等我 wrap up 呢條片先啦，因為我都要準備執嘢，準備出發去機場，準備去 Budapest。Düsseldorf 呢個係一個唔錯嘅 trip 嚟嘅。正如我喺片頭所講，呢個地方都好啱一家大細嚟玩嘅。呢度嚟英國揸車7個鐘，其實都幾近啦。個城市又有啲歷史，有啲 culture， 又有夜生活，有條靚嘅日本街，啲嘢食質素再接近啲日本。阿媽可以去 shop 下嘢，阿爸就可以去睇波飲酒。附近仲有個好靚嘅動物園，細路仔一定好中意嗰度。再加上如果夏天去嘅話，仲有成紮 festival 添。呢度真係幾唔錯，我幾中意，大家可以去研究下啦。好啦，今集睇到呢度先，多謝大家收睇。我而家就出發啦，準備去睇阿仙奴史上最重要嗰場波。拜拜。